弟兄姊妹平安，祝大家新年沐恩。我哋喺呢個主日，我哋感恩上帝又俾我哋喺新嘅舊曆嘅一年裏邊咧，我哋又可以有一個新嘅一次嘅崇拜嘅時間，讓我哋一齊預備我哋嘅心以禱告，我哋讓我哋嘅心都預備好，可以去面向上帝，可以從天父嗰度得着最大嘅恩典同埋祝福。因此多謝你俾我哋喺今日，我哋喺呢個嘅崇拜嘅時間，讓我哋能夠可以再一次親近你。求你親自喺呢一段嘅時間裏邊咧，藉住你嘅聖靈保守住我哋嘅心，亦都讓我哋喺好多我哋可能仍然係纏繞住我哋嘅一啲思慮，又或者係繼續去到喺我哋生命中間裏邊卡住嗰啲嘅罪裏邊咧，因着你自己嘅恩典同埋你兒子嘅寶血嘅大能，讓我哋再一次去得着呢一個潔淨同埋釋放，以致我哋嘅心靈可以好自由咁樣喺你嘅說話裏邊咧，去到吸收你要賜俾我哋個人嘅恩典同埋智慧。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我將時間交俾 Tiger 帶領我哋唱一首嘅詩歌，預備我哋嘅心嚟進入跟住落嚟崇拜嘅環節。好，各位新年快樂，新年蒙恩。咁我哋新嘅一年，我哋用讚美主呢首詩歌去開始我哋嘅敬拜。歡欣歌聲中讚響遍四方，歡呼聲充滿各方，赦罪救萬人困苦得釋放，全是那奇妙救恩。他的恩光今天普照四方，叫世界黑暗變光。新的開始有美好的景況，奇妙愛今可頌讚。讚美主，愛是從來源源不間斷。歌唱到永遠不怕倦，未曾停斷。讚美主，創造和諧完全的美善，萬物同和，令大地亦高唱頌讚，永不止息，願永遠永屬救主，到萬世。歡欣歌聲讚頌響遍四方，歡呼聲充滿各方，赦罪救萬人困苦得釋放，全是那奇妙救恩。他的恩光今天普照四方，叫世界黑暗變光。新的開始有美好的景況，奇妙愛今可頌讚。讚美主，愛是從來源源不間斷，歌唱到永遠不怕倦，未曾停斷。讚美主，創造和諧完全的美善，萬物同和，令大地亦高唱頌讚，永不止息，願永遠永屬救主，到萬世。好，接住我哋請 Grace 同我哋讀今日嘅經文。我哋今日要讀嘅經文係撒母耳記下5章6至8節。大衛和跟隨他的人到了耶路撒冷，要攻打住那地方的耶布斯人。耶布斯人對大衛說：你若不趕出瞎子、瘸子，必不能進這地方。心裏想，大衛決不能進去。然而，大衛攻取了錫安的保障，就是大衛的城。當日，大衛說：誰攻打耶布斯人，
當上水溝攻打我心裏所恨惡的瘸子、瞎子。從此有俗語說，在那裏有瞎子，他不能進屋去。經文讀完啦。咁今日呢個經文嘅信息嘅主題係攻破生命中的不可能。現在將時間係交俾梁玉輝傳道。唔該晒 Grace，幫我哋讀出今日嘅經文。今日題目叫做攻破生命嘅不可能。我諗今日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同我哋生命中間裏邊好多嘅處境係有好相近嘅地方，特別係嗰啲一直喺我哋生命中間裏邊去到纏繞住我哋、內耗緊我哋，讓我哋冇法子繼續係真正人生向前行嗰啲不可能，經常都會喺我哋嘅入邊成為我哋進步，成為我哋去更高嘅可能嘅一個好大嘅難阻。所以我哋一齊透過呢段嘅經文係講緊大衛佢奪得呢個耶路撒冷，但係呢一個嘅歷史嘅事蹟裏邊咧，其實同我哋生命中間關於各種嘅不可能係有好關鍵嘅一啲地方，好相似嘅地方，以至我哋可以透過大衛喺呢一度去攻克呢啲嘅耶布斯人，去到克服嗰個嘅不可能，點樣嚟到鼓勵我哋、激勵我哋，都能夠去克服我哋生命中間一路去攔阻住我哋、限制住我哋嗰啲種種嘅不可能。喺呢段經文裏邊，即係我哋睇到個背景係好清楚，即係當時大衛佢去到耶路撒冷，我哋知道呢個都係後嚟以色列人直到今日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首都。咁喺呢一個嘅地方有啲好特別嘅就係佢住咗一班叫做耶布斯人。咁呢班耶布斯人咧，如果我哋對於佢哋有一啲嘅了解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呢班人係喺呢個地方裏邊係好難俾人去到攻入。即係如果我哋去從呢一個嘅地理環境去睇嘅時候咧，就會知道，誒原來喺耶路撒冷呢個地方裏邊咧，周圍都係好似一啲山谷咁樣，佢就喺呢一個山谷嘅上邊，所以可以話係一個相當之即係好難攻入嘅地方。但係相對佢要守護呢個地方咧，就容易一度係一個易守難攻嘅地方。所以即係呢度耶布斯人就對大衛就講出咗一啲即係。我唔知你睇唔睇嘅時候，你會唔會睇得明白呢度講緊啲乜嘢？即係你若不趕出，即係耶布斯人就對大衛就話：你若不趕出呢個瞎子、瘸子，就必不能進這地方。即係就咁睇呢一個咁樣嘅表達裏邊，我唔知你可以點樣理解？誒係咪要趕走一啲睇唔到嘢，趕走一啲跛嘅人啊、殘廢嘅人啊，先入到去？究竟係咩意思咧？但係如果即係你將佢變成一種即係耶布斯人對自己喺呢個地方守護住呢個地方咁難攻得入，亦都係直到大衛即係去到呢個地方之前係冇人攻得入嘅呢一個地方嘅時候，你就知道佢講呢個説話一定唔係講一啲即係叫正常嘅一種嘅溝通表達啦。即係瘸子、瞎子係一啲冇能力嘅人。換呢個説話嚟講咧，喺呢度其實耶布斯人就對大衛係講嘅一啲喺度諷刺佢，喺度揶揄佢，即係喺度即係令到佢好難堪嘅説話。即係講緊就係話，我哋就算叫一啲睇唔到嘢嘅人，叫一啲跛嘅人啊，係守住嗰啲地方啊，即係你都打唔到入嚟嘅意思。即係因為佢心裏邊諗住大衛一定攻唔到入去啊嘛，呢個就係佢心裏邊嗰個諗法。所以呢個説話帶住極大嘅諷刺啊！即係覺得佢哋個城市，即係喺耶路撒冷呢一度，呢一班耶布斯人覺得，就算係叫啲睇唔到嘢嘅盲眼嘅人、殘疾嘅人，去到喺嗰度守住啊，大衛都攻唔到入去嘅。咁但係當然呢度你好有意思，好即係好諷刺。然而大衛就去到攻取咗錫安嘅保障，就係呢個大衛城，即係耶路撒冷呢個地方。即係然後大衛嘅回應亦都好特別嘅，喺嗰一日攻打嘅時候，邊個去攻打耶布斯人，就當上水溝攻打我心裏所恨惡嘅瘸子、瞎子。呢個説話都係與太相關嘅，所以從此有俗語就話嗰度咧有啲瞎眼嘅瘸子嘅，
佢唔能夠入屋嗰度。即係呢度意思係咩咧？呢度就係其實阿大衛咧係借住，即係咪即係好似嗰度嗰啲俗語話，因為嗰度有啲盲眼嘅瘸子嘅喺啲，即係有啲咩特別嘅原因，所以大衛就唔能夠入到屋嗰度，係咪咁嘅意思咧？即係大衛入唔到去，唔係。其實呢度咧係大衛係借住呢一班耶布斯人嘅口，去到用翻佢哋嘅説話嚟到去反諷刺翻佢哋。係啊，即係邊個我就去攻打我心裏邊恨惡嘅嗰班瞎眼嘅嗰班係瘸子，即係意思就係話大衛心裏邊就用翻耶布斯人嘅揶揄同埋諷刺，去到諷刺翻呢一班耶布斯人，就係佢心裏邊嗰班好似盲眼嘅、好似瘸腿殘廢嘅人一樣毫無能力。呢個就係喺呢段嘅經文裏邊一個相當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反轉，可以咁樣講。即係喺當時嘅處境裏邊，耶布斯人所守住嘅耶路撒冷係象徵住好多人想攻唔入嘅一個不可能攻打嘅，即係能夠攻克嘅一個重要嘅地方。但係呢一度呢一個不可能喺大衛呢度嘅經歷裏邊咧，將不可能化成為可能，就係呢個好重要嘅經歷。咁中間有啲咩好重要嘅地方俾我哋去到吸取一啲好重要嘅秘訣、經驗，甚至係提醒或者心態嘅一種嘅提示，以至我哋都能夠好似大衛咁樣克服咁難去到攻克嘅呢一個耶路撒冷城咧。所以呢度我哋可以話呢個係一個諷刺嘅地方。我哋心裏邊嗰座嘅即係耶布斯人守住嗰個嘅耶路撒冷，又係啲乜嘢嚟嘅咧？究竟係咪努力咗好多年冇法子克服嘅壞習慣啦？係我哋冇法子克服嘅我哋嘅能力嘅瓶頸啦？定係話好似係近乎咒咗一樣，留低我哋生命中間啲過去嘅經歷，包括係原生家庭或者係曾經生命中間裏邊。即係我哋經歷過一啲唔好嘅事，以致我哋一路我哋嘅心都活喺嗰啲嘅事件裏邊，以致我哋冇法子去突破，以致我哋一路都活喺一種嘅傷痛入邊，冇法子去到成長。所以呢一度我哋睇到喺大衛嘅處境裏邊，佢一樣嘅，即係喺呢一個嘅耶路撒冷係象徵住一種歷史性嘅一種挫敗，從來冇人去到喺當時即係能夠攻入呢一個地方。所以呢一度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話俾我哋知道，就係上帝要藉住大衛嘅呢一個經歷去攻克呢一個嘅大衛城，攻克呢一個嘅即係後嚟成為大衛城嘅呢個耶路撒冷，就要將恥辱嘅地方去到翻轉，去成為一個榮耀嘅錫安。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原本喺大衛喺呢一度所經歷嘅就係受到耶布斯人嘅嗰種嘅冷嘲熱諷同埋嗰種嘅侮辱，但係喺呢一個上帝嘅呢一個嘅引領下邊，呢個恥辱轉化成一種嘅得勝嘅榮耀。第一個部分就係關於心理戰嘅部分。我哋好多時候面對一啲生命中間嘅不可能啊，即係其實有好多嘅時候咧。我哋並唔係我哋自己真係毫無能力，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點樣去到被一啲其他嘅外在嘅，甚至係自己心裏邊嘅一啲嘅雜音，令到我哋原本即係有能力，我哋好似呢張圖嗰個嘅表達咁樣，我哋原本係有能力嘅，但係當我哋睇住一塊扭曲咗嘅鏡嘅時候，一塊破碎咗嘅鏡嘅時候，我哋總係用一種破碎嘅形象睇自己，去矮化自己，以至呢一種心理嗰種嘅落差，我哋冇法子去克服嗰啲生命中間嘅不可能。耶布斯人佢用嘅表達就係：你就算我哋派啲盲眼嘅、殘疾嘅，你都打唔到入嚟，因為你一定攻唔到去入嚟呢一個耶路撒冷呢個地方。呢個就係無論我哋面對生命中間我哋嗰啲周圍一啲去到不斷去貶抑我哋，甚至係我哋內心裏邊嗰種嘅即係內在嗰種嘅令我哋即係覺得冇自信嘅聲音，都係離唔開，都係咁樣，即係冇可能噶啦，你做唔到噶啦，就好似呢度大衛所面對嘅就係你一定入唔到去，你根本冇法子去攻入呢個地方。
所以呢度俾我哋睇到耶布斯人用嘅策略唔係淨係單靠一種嘅武力，係一種嘅心態上邊一種嘅心理戰，嘗試去瓦解嗰啲想去攻打佢呢個地方嘅敵人嗰個嘅心態。我哋要知道就係當個心即係冇法子去到守住嘅時候，你發覺好多嘅即係辦法，好多嘅分析，好多解決問題嘅能力都變得相當嘅薄弱。喺呢一度，連核子強子都能守到成嘅，就代表一種非常之大嘅侮辱，同埋一種即係你根本做唔到嘅、冇可能嘅心理暗示。但係佢呢句説話本身唔係基於一種嘅毫無理由嘅假設，相反嘅，耶布斯人係因為有過去嘅歷史嗰種嘅戰績，以致佢哋能夠講出呢一種去近乎輕蔑對手，即係去到極大嘅侮辱嘅呢種咁樣嘅説話出嚟。呢個都係我哋喺呢一個嘅靈界嘅仇敵撒旦慣用嘅伎倆。你憑咩可以去克服呢啲嘅生命中嘅不可能？你憑乜嘢可以勝過生命中嘅瓶頸？你憑乜嘢可以做到你心裏邊覺得你可以去到做得更好嘅自己啊？你咩背景啊？你咩能力啊？你讀邊間學校啊？你身家有幾多？往往就係用呢種嘅外在嘅條件去加以一種嘅暗示啊，令到我哋冇法子去勝過生命中間嘅不可能。所以呢度亦都係提醒緊我哋，敵人嘅自信往往係建立喺一種嘅佢哋嘅過去嘅成功，亦即係其他人嘅失敗，包括喺我哋自己嘅失敗。所以往往當我哋面對自己生命中間，所謂突破我哋嘅極限，突破我哋心裏邊嗰種嘅掣肘，特別係嗰啲不可能嘅時候、軟弱嘅時候，我哋往往發現撒旦就喺呢一個嘅時刻，去到進行最大嘅試探，就不斷將我哋過去嘅失敗，你都唔係第一次想去克服佢噶啦，你好多次都唔成功噶啦，好多次都係唔得噶啦，你就係一個咁軟弱、咁冇用，你就係一路都係人哋就係要睇唔起你嘅，因為你根本冇法子去反抗，不斷被呢一啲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嘅説話不斷去提醒我哋，我哋一個失敗者。心理嘅武器，往往就係我哋嘅敵人用最強大嘅一個嘅武器之一。所以我哋要勝過生命中間嘅不可能，我哋一定要關注呢一啲敵人，包括我哋自己內心嗰種嘅唔合神心意嘅聲音啊，去對我哋講不可能嘅呢一啲咁樣嘅心理嘅戰略。另外就係社會標籤啦，係一啲好無形嘅一啲嘅牆啦，或者好無形嘅一種嘅，好似一種監倉咁去捆綁住我哋啦。點解唔可能啊？因為你太老啦。點解你唔可能啊？因為你太年輕。點解你太老？因為你點解你唔可能？因為你單親。點解你唔可能？因為你學歷太不足啦。即係如果我哋認同咗呢啲標籤嘅時候，我哋就認同咗，我哋等於就將我哋嘅能力俾啲嘢去到遮蓋住。我要強調啊！喺上帝俾我哋已經有足夠嘅能力去克服所有我哋生命中間嘅軟弱，因為當保羅佢面對話佢覺得自己好軟弱嘅時候，覺得有根刺，佢一路都拔唔走嘅時候，保羅佢經歷到嘅乜嘢？上帝提醒佢，佢嘅恩典係夠佢用，因為即係佢嘅恩典喺人嘅軟弱上邊顯得完全，所以上帝嘅恩典同埋能力早就喺我哋嘅能力。即係我哋覺得自己唔足夠啊，或者俾呢啲咁樣嘅標籤攔咗，去到捆綁住我哋嘅時候，上帝嘅能力早就已經喺入邊係蓄勢待發。我哋在乎嘅又冇好似大衛咁樣去拒絕被定義，拒絕耶布斯人嗰種嘅將佢哋歷史嗰種嘅成功去加喺佢身上嘅嗰種嘅侮辱嘅標籤。我叫啲睇唔到嘢嘅人，叫啲殘疾嘅人都可以打得贏你，拒絕呢個標籤。咁所以即係包括即係一啲嘅真實嘅一啲嘅事件啦，即係我好記得咧就係即係呢度講緊嘅就係一個講嘢即係有口疾嘅一個嘅基督徒啦，即係佢細嘅時候俾人去到嘲笑佢，你講嘢都唔清楚啊，然後每日練經就成為激勵人心嘅佈道家，即係喺一啲好出名嘅即係。即係你發覺喺啲歌唱家或者係一啲即係喺我記得即係曾經喺呢一個嘅教會裏邊有過一啲嘅弟兄嘅分享見證啦。
正正就係佢曾經都有一個講嘢口窒窒嘅，冇人諗到佢唱歌，即係佢會唱到歌，因為佢口窒更加冇可能唱歌。結果佢唔放棄，上帝鼓勵佢，後尾佢成為詩班其中一個好有即係唱得好好嘅一位嘅詩班嘅成員。所以當社會嘅標籤其中一個喺嗰位弟兄身上就係你口窒喎，你點唱歌啊？呢個就係社會嗰種嘅對於呢啲口疾，即係講嘢都唔清楚嘅人，即係會窒窒下嘅人嗰種嘅，即係嗰種嘅一種咁樣嘅加佢身上嘅一種咁樣嘅無形嘅枷鎖。但係當一個人拒絕去被呢啲定義嘅時候，被呢啲不可能，被呢啲咁樣嘅去弱化上帝恩典、弱化上帝我哋身上嘅能力嘅，即係呢啲即係拒絕呢啲標籤嘅時候，我就會見到上帝喺我哋身上所做嘅奇妙嘅工作。呢度嘅俾我哋嘅反省係啲乜嘢咧？即係一路對我哋同我哋講嗰個唔可能嘅聲音係邊個咧？喺我哋腦裏邊諗緊，即係話我哋做唔到嘅，冇可能嘅，你係唔會勝過得到你嘅即係嗰種你嘅軟弱噶啦，你係冇法子克服你過去嗰啲嘅即係痛，即係痛嘅即係嗰啲嘅經歷噶啦，你冇法子去勝過原生家庭對你嘅影響噶啦。究竟呢一個係上帝嘅聲音，定一話係好似大衛當時所面對嘅耶布斯人嘅聲音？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要選擇嘅喺呢一度，上帝要提醒我哋，上帝要 remind 我哋要拒絕你做唔到呢啲嘅聲音，我哋要拒絕好似耶布斯人呢一啲咁樣令我哋氣餒說話嘅不可能嘅聲音，我哋要去緊緊去到捉住上帝喺我哋生命中間，就好似鼓勵保羅一樣，佢嘅恩典夠我哋用。佢嘅恩典喺我哋嘅軟弱上邊顯得完全。第二個部分，當我哋去到意識到，無論係我哋周圍嘅標籤，我哋一啲身邊嘅一啲好負能量嘅人，一啲我哋嘅即係敵人講出嗰啲話你唔可能做到嘅呢啲說話，亦都包括我哋自己對自己講出嘅不可能嘅呢啲說話。我哋意識到呢啲嘅不可能，呢啲嘅聲音，我哋要將佢從心靈中間拎走嘅時候，要聽清楚上帝嘅聲音嘅時候，我哋要去到處理，要勝過嗰啲不可能，就要有方法，唔係純粹係一種心態咁簡單。我哋要揾到嗰個克服不可能嗰個槓桿點。喺呢一度特別提醒我哋，唔係一種嘅靠一種嘅蠻力咁樣去到即係橫衝直撞，相反係喺呢一度大衛去到攻克呢一個嘅耶布斯人所守住嘅耶路撒冷，係用智慧去突破呢一個嘅僵局。個僵局喺邊度咧？就係大衛佢唔係一種嘅啊，既然你激到我即係咁嬲，我就同你去到正面同你死過，唔係，相反，大衛係相當嘅冷靜啊！大衛係揾出咗呢一個城，佢唔係去用呢一個城最堅固嘅地方，就喺嗰度去迎戰呢一個嘅耶布斯人。相反，佢係揾到呢一個嘅系統嘅呢一個嘅隱藏嘅漏洞，而能夠去到攻克呢個城嘅關鍵嘅弱點，就係嗰條嘅水溝。呢度係提醒我哋，即係大衛佢冇正面去到強攻呢一個嘅耶布斯人，去造成呢一個死傷慘重嘅現況。佢發現呢一個水溝，揾到嗰個秘密，去直達呢個城入邊，即係呢個耶布斯人都從來冇諗過嘅呢一個嘅城嘅呢一個嘅弱點，然後就產生咗一個關鍵嘅去到逆轉嘅勝利嘅一個嘅轉變。呢個稱之為呢個策略嘅轉向，繞過咗個城牆，係從嗰條個水溝入到嘅城裏邊進行內部嘅攻打同埋瓦解。呢個係耶布斯人諗都冇諗過。呢個俾我哋嘅提示係啲乜嘢咧？聽知我哋嗰時候被嗰啲嘅難聽嘅說話，無論係內在外在都好，總係令我哋係一種嘅憤怒嘅狀態，總係令我哋一種喺嗰種好冇安全感，一種嘅情緒起伏嘅狀態，往往係唔能夠幫助到我哋去冷靜判斷嗰個嘅處境，揾出解決問題嘅辦法。
但係大衛呢一度並冇咁樣被耶布斯人去到挑起佢嗰種嘅情緒，失去咗冷靜去應戰嘅嗰個分析同埋戰略嘅能力。佢好冷靜去面對，佢冇被嗰一啲嘅耶布斯人嘅揶揄、嗰啲嘅諷刺去成為雜音，一路去喺個心裏邊去到纏繞住自己。相反，佢用幽默，佢用諷刺去到將説話原封不動咁俾翻對方，然後用冷靜去處理嘅時候，佢揾到嗰條嘅水溝，揾到能夠克服呢一個咁堅固城嘅嗰個嘅漏洞。俾我哋今日嘅應用係乜嘢呢？今日我哋去到克服嗰個嘅生命中嘅不可能嗰條水溝，到底喺邊一度呢？就好似一間老化嘅教會，佢嘗試從好多即係我認識間教會，佢係直接同好多嘅成年人傳福音，係咪好困難，好難越嚟少人返。但係相反嘅，當佢去揾到個策略，就係佢同一間嘅幼稚園合作，去到喺幼稚園裏邊去到做一啲嘅幼兒嘅護理啊，去幫佢哋嘅時候，結果喺嗰啲過程裏邊，佢揾到新嘅可能。就係喺呢一啲嘅，即係揾一啲 program 去到幫助小朋友去成長啊，即係活得快樂啊，活得健康啊，有正能量嘅價值觀啊。同時啲家長嚟嘅時候，佢俾另外啲 program 去俾呢啲家長，結果產生一個好多即係好多嘅呢一個嘅年輕嘅家庭，就因為咁樣信咗主，就返咗教會。所以即係喺原本喺嗰種我哋好似一味靠住一種嘅好單向嘅。好即係一種嘅好似直線嘅嗰種嘅處理問題嘅方法，原來我哋可以用一種嘅智慧，用一種嘅曲線，用一種嘅間接，用一種嘅可以話係一種靈巧嘅方法，能夠產生克服不可能嘅嗰啲嘅解決問題嘅辦法出嚟。呢度俾我哋睇到嘅，究竟我哋咪一路喺度一路撞緊，即係去撞緊板咧？係咪不斷咁樣嚟到去到用一種嘅即係蠻幹，即係蠻勁去到處理嗰啲不可能咧？結果一次又一次嘅失敗。定一話我哋喺嗰啲嘅時刻裏邊，我哋聆聽上帝嘅聲音，好似大衛揾到嗰條嘅水溝，以至我哋面對嗰個堅固嘅不可能性嘅時候，我哋能夠即係水到渠成咁樣。呢度願上帝提醒我哋，求上帝去顯明嗰條嘅解決問題嘅嗰個水溝，處理不可能嘅嗰個嘅水溝究竟喺邊一度，以至我哋獲取嗰個嘅槓桿嘅策略，能夠可以用細嘅力，依靠住上帝，能夠將生命中嘅不可能可以加以解決。第三個部分，當揾到辦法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大衛喺呢一度揾到嗰條嘅水溝，以至佢將呢一個不可能戰勝嘅耶路撒冷城變成為佢即係名下嘅大衛城。從一啲個人咧，即係如果從戰略嘅角度，梗係從一種嘅去到強攻咧，特別即係大衛當時係屬於強大嘅一方啊嘛。但係大衛並冇去到濫用呢一種上帝俾佢嘅軍力，相反佢冷靜去交翻俾上帝去掌管嘅時候，發生嘅係完全唔一樣嘅成功同埋克服困難、克服不可能嘅翻轉。喺呢度經文裏邊有一個非常之關鍵嘅轉折，當大衛去聽到嗰班嘅耶布斯人講出最具諷刺侮辱嘅說話嘅時候，即係話我叫盲眼嘅人，我叫嗰啲殘疾嘅人都打得贏你嘅時候咧，然而係一個好強大嘅一個，即係一個好戲劇性嘅一個嘅轉變。然而上帝與大衛同在，喺呢個咁危險嘅處境，當佢面對敵人嘲笑嘅時候，然而因為上帝與大衛同在，呢個城被攻取，因為上帝引導大衛揾到去到攻克呢一個堅固城嘅水溝，然後歷史留低俾我哋嘅記載係話俾我哋知道，呢個然而就係因為上帝嘅應許就會變成一個嘅真實。聽節目，我哋有冇去信心活出呢一個嘅然而呢？當上帝與大衛同在嘅時候，不可能因為上帝嘅同在就然而就變成咗可能。我哋有冇呢個嘅信心去迎接呢一個嘅神聖嘅然而，
去入到我哋嘅生命嘅不可能處境入邊嗰度，去經歷奇妙嘅翻轉。從耶布斯去到錫安係一個空間嘅救贖，可以話係曾經係大衛可以喺呢一個嘅即係耶布斯人所看守住、所去到守即係堅守住嘅耶路撒冷城，係一個即係大衛係經歷呢種侮辱、被即係尊嚴被踐踏嘅一個地方。但係當大衛佢相信上帝係將佢呢個作王嘅呢一個嘅呼召貫徹到底嘅時候，相信上帝係一路與佢同在嘅時候，你發覺呢種相信神嘅掌管啊，就令大衛經歷呢一個巨大嘅得勝，亦都將呢個耶路撒冷成為咗呢一個大衛佢嘅呢一個嘅國度嘅首府。呢個俾我哋提醒係啲乜嘢咧？喺經歷上帝俾我哋嘅意義。我哋對上帝有一份嘅信任，我哋知道上帝係能夠嘅時候，被踐踏嘅地方，包括我哋生命中間各種即係曾經喺度纏繞住，無論幾多年都好，嗰度都可以成為上帝得勝嘅居所，上帝掌權嘅居所。我哋有冇將媒體啦、即係教育啦、商業啦，即係呢啲嘅地方裏邊，即係喺生命中間或者喺使命中間裏邊嗰啲唔好似係好難啊，好似係一啲唔信嘅世界所去到好似掌管住嘅領域，我哋有冇信心去靠住上帝俾我哋嘅使命、賜下嘅能力，將佢哋嘅心意奪回，讓我哋順服基督，就好似保羅喺哥林多書信裏邊所表達出嚟嗰種嘅氣魄一樣。喺嗰啲黑暗勢力佔據嘅領域，依靠上帝可以成為祝福人嘅地方。好多時候，我哋生命中間裏邊嗰啲幽暗面，我哋生命中間裏邊嗰啲嘅失敗，我哋生命中間嘅不可能，亦包括住我哋生命中間嗰種，我哋好似係好細個所經歷嘅嗰種即係創傷。呢啲似乎係喺從時間嚟講係微不足道嘅一啲時間嘅機械嘅一啲，可能係只不過係幾秒鐘、幾分鐘。當然有啲時候係可能比較折磨比較長啲嘅時間，但係相對人生好多嘅時間嗰個係短嘅，但係嗰啲就成為咗我哋其餘嘅生命嘅時間，籠罩住黑暗嘅揮之不去嘅陰影。但係依靠住上帝，係大衛呢度俾我哋見到一座耶布斯人所控制住嘅耶路撒冷城，一樣可以成為後嚟祝福人嘅耶路撒冷城，亦即係呢個大衛城。呢度另外一啲嘅故事啦，無論係即係無論係毒品交易嘅社區啦，被基督徒即係入咗去嗰啲地方，因為用一種嘅福音嘅精神去經營嗰啲嘅事業，然後帶住福音嘅精神去同當地嘅人去溝通、去接觸、去做轉化，結果一個好恐懼嘅地方變成咗即係有溫暖，變成咗被轉化，變成咗可以黑暗慢慢被驅散，人嘅生命被改變，留低咗嘅係上帝美善嘅地方。呢度呢啲係一啲真實嘅例子，都有啲好真實喺香港，同樣係龍蛇混雜、毒品即係好充斥嘅九龍城寨。因為當時嘅宣教士潘寧卓，佢付出代價接觸嗰個地方，亦令到好多嘅黑社會嘅人信咗耶穌，生命可以改變，唔再即係喺嗰個嘅可以話生命必然走向絕望嘅一種嘅，即係黑社會社團嘅一種咁樣嘅環境裏邊，去到耗費甚至失去自己嘅生命，即係被上帝嘅言義、上帝嘅能力、上帝嘅同在，即係對於相信佢嘅人，就能夠產生相當強大嘅轉化嘅能力同埋事實。呢個正正就係去 echo，去到回應緊。在人所不能的，在神凡事都能。所以到最尾，俾我哋嘅一個嘅好，即係一個嘅結論，一個嘅最終我哋帶走嘅，通往我哋生命中間克服不可能，然後去到嗰個生命中嗰個嘅王座，即係被神掌權嘅嗰個王座，嗰條水溝到底喺邊度？第一，我哋要拒絕嗰啲心裏邊或者外邊嘅人
社會嘅標籤所講嘅謊言，我哋唔好被嗰啲諷刺不斷話俾我哋知冇能力、冇可能嘅呢一啲咁樣嘅説話去到嚇到，因為佢哋唔係上帝講出嘅説話，唔係終極。我哋要相信嘅係拒絕謊言，相信上帝。第二，我哋要靠住上帝去精準揾到克服生命中間不可能嘅辦法係啲乜嘢？可能係一種心態嘅轉變，可能係一種嘅技巧，可能係一種轉換一個嘅環境，或者係轉換一種嘅生命嘅方法。我哋當可能係面對好多嘅不可能浪費時間嘅時候，我哋就用嗰一啲嘅時間去到默想上帝嘅説話。將負能量嘅嗰啲浪費，即係生命時間嘅嗰啲時刻，去讓上帝嘅說話去填滿，或者係我哋用嗰啲時間去唱一首詩歌，或者我哋用嗰啲時間去同嗰啲去到清心、去到愛神嘅弟兄姊妹一齊幫自己去禱告，克服嗰啲嘅不可能。然後當我哋有咁樣對上帝嘅信念同埋信心嘅時候，我哋都一定可以好似大衛咁樣，將嗰個羞辱之地去轉化成榮耀之地。弟兄姊妹，當我哋結束今日嘅呢一段嘅分享嘅時候，我盼望呢段嘅經文，大衛所經歷到嘅，將不可能化為可能，都喺我哋生命中間裏邊變成真實嘅經歷。我哋一齊做一個結束嘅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呢一段寶貴嘅記載，願意我哋都能夠可以好似大衛一樣，當我哋面對侮辱、諷刺、揶揄，或者我哋內心嗰種各種不可能嘅聲音，外在加俾我哋嗰種嘅，即係嗰種令我哋氣餒嘅說話，或者係社會啲負面嘅標籤，讓我哋咧喺呢啲嘅時刻裏邊咧，都能夠去到你自己嘅入邊。當我哋喺你入邊嘅時候，我哋知道咧，我哋能夠可以唔被呢啲去定義，因為你係嗰位終極嘅主宰，你係嗰位終極嘅審判者，亦都係嗰位去到終極去到定義我哋嘅嗰位嘅萬王之王、萬主之。願我哋只聽你自己嘅聲音，讓我哋相信，當你同我哋講可能嘅時候，我哋將一切嘅不可能從我哋心裏邊、從我哋生命中間裏邊去拎走，以至我哋經歷你入邊，因為你與我哋同在，因為你寶貴嘅應許，我哋將不可能去變成可能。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上帝祝福大家。